咁話説咧，最近咧Minecraft 電影啊上映咗咯喎。咁啊，雖然咧我哋依家拍咧都已經算係大遲到啦，但係唔理，我哋都照係蹭流量嘅 ，OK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玩 Minecraft 冷知識問答比賽。咩話？又問答，悶啲啊！放心啦，有我喺度，你絕對唔會悶，因為今次呢個問答遊戲咧，仲加咗好多新嘢落去。咁啊，至於具體係點玩法咧，就睇片。辛苦晒你㗎啦，剪接師。Minecraft 冷知識問答比賽，總共9條問題，答啱1條問題就會俾一個材料去合成武器。換言之，答啱晒9條問題就可以成功合成到一個武器，之後就可以大戰中介龍。而大戰中介龍嘅時候，只要用武器成功打到中介龍，中介龍就會死。至於要合成咩武器呢？就 TNT 啦。而當你答唔啱9條問題，攞唔到武器，唔使驚，你仲有隻手。只不過你要打到中介龍10下，佢先會死。如果佢打到你10下，你都會死，就係咁。OK， 咁相信大家都已經明白點玩嘅啦。唔明嘅話睇到最尾啦嚇。咁我哋首先嚟第一題。首先呢個都係今日嘅主角啦，講咗呢個就係中介龍啊。咁啊，大家應該都知啦。咁但係佢究竟係雌性定係雄性咧？雌性。答案係啱嘅。好，咁啊，你就可以合成呢一個TNT 啦。淨係可以落一個咋？就係呢個啦。OK， 好啦，第二個問題就係 MC 嘅，唔係張天賦嘅 MC 啊 ，Minecraft 啦嚇，即係嘅背景音樂嘅專輯名係叫做咩 ？A， 放心而家揀，係咪當堂嚇咗一下？放心而家揀嘅 A 係呢個 Minecraft 唔知點讀 ，B 係 Minecraft 唔知點讀 music。A 係 A。你再答埋 A 係嘛？咁啊拍定手掌先啦，咁啊，真係，答案係啱嘅，唔使咁驚，好啊，你依家可以放第二個材料啦。好，咁第3題啊，咁多位，附魔台啊！最一開始咧，唔係用黑曜石嚟合成嘅喎，其實而係用咩咧 ？A 係泥土 ，B 係碎石。泥土。泥土點解會咁覺得咧？泥土比較黏性，但係附魔台喎，係咪應該要揾啲堅硬啲嘅嘢？係咪先？就好啦，就石頭咯。碎石。碎石係。OK， 你啱嘅。碎石。好。第4題啊，村民嘅原型其實係乜嘢嚟嘅 ？A 係地下城主義，哇喺呢個咩 game 嚟？我完全唔知道。地下城主義嘅店主 ，B 係地下城主義嘅總統。地下城嘅城主似啲喎，即係店主啦。點解咧？我即係覺得似啲咯。似啲，但係總統威啲喎。雖然其實村民一啲都唔威，總統你似樣啲喎。嗰條問題咩話？唔記得咗。那麼早發性阿茲海默可以吃藥提前治療。村民似係咩咯？店主都係嗰個店主啊。係啊。但係嗱，提下你先，呢題錯咗嘅話咧，就直接 game over 啊。總統啊，要去到總統咁犀利咩 ？OK， 最後答案係咩？店主。都係店主。呢啲就真係冇辦法。喂，啱嘅，店主。真係，我真係講咗咁多輪，你真係揀店主真係。係啦。我真係可以翻屋企瞓覺先啦。係啦。好啦，第5題。唔係要咩咩？好啦，可以放你嘅材料啦。咁而家我就有一個武器啦，係嘛？唔係，你要合成好晒先至得嘅。咁樣未合成㗎？係啊。5。咁呢個 Minecraft 咧，礦車大家知道咩啦但係咧
喺咁多種礦車入邊咧 ，Minecraft 係曾經想加一種嘅礦車入去 Minecraft 度嘅，究竟係咩咧 ？A 發射器礦車 ，B 投擲器礦車。我覺得似係投擲器礦車。係斷估佢咁多石頭咧，即係喺嗰啲時代咧，投擲器係比較重要。但係你諗下 Minecraft 係唔關咩事喎，係佢冇事喎。我突然之間覺得好搞笑，一個從來未玩過 Minecraft 嘅，跟住之後喺度懶專業。但係佢嗰個感覺上嗰個地方投擲器，我覺得係似啲。哇！係睇你個眼神咧，係真係幾堅定下喎。係啊，事實證明咧，堅定咧係冇用嘅，答案係錯咗啊！答案咧係發射器礦車。恭喜晒，陳生咧正式收檔啦嚇！好，今集嚟呢度，我哋下再見，拜拜。好，睇定。未收工住啊！係嗱，我俾次機會你。好，真係。但其實都係為我自己，因為大佬條片咁短，點出得街啊？係咪先？我俾次機會你 ，OK？好，呢次就當你啱。好，你而家可以擺材料啦。第6題咁啊，箱啦，咁啊就係即係儲存物件嘅嘢啦。喺 Minecraft 入邊係咪可以咁講廢話咧？喺現實生活裏邊都係咁啦。咁但係咧呢個箱咧喺節日裏邊咧係會有啲特別嘅變化喎。咁啊，有啲咩變化咧？話 A 復活節嘅時候，個箱入邊會有復活蛋；B 聖誕節嘅時候，個箱會變咗做禮物盒。A 定 B？禮物盒多咯。禮物盒多啊！好似佢唔係為咗復活節去做嘅。總之，你覺得聖誕節嗰個 choice 係比較 make sense 啲咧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都有可能係咩嘅？所以最後答案係咩咧？係復活節。復活節係嘛？蛋嘅係。哇！喺陳生眼神有咁堅定啊！係。係啊！通常嗰啲即係傻傻地嗰啲都係眼神比較堅定嘅。都係錯嘅。哎呀！答案係 B 啊！禮物盒嗰個先係啱嘅。今次耶穌留你唔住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如果再俾多次機會，觀眾鬧你㗎，OK？或者我去走去睇下咯。你真係想睇下個 TNT 係點啊？係，我俾你睇，我俾你睇。好似好流喎，好流喎。TNT 好，咁就係陳生你就冇咗 TNT 呢個武器啦。咁你就赤手空拳㗎啦嚇。就即係做炮灰咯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就請鐘家龍出嚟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佢比較曳啊，所以唔係幾肯出嚟，唔緊要，我叫佢過嚟啊！我係鐘家龍。咁啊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嚟到我哋呢個打鐘怪龍或者係我打低你嘅環節啦 ，Go！OK， 3、2、1 Go！ 哎呀，防守下先，出擊！出擊！你9下，你得翻9次機會。喂，頂你個肺，我死角位嚟嘅喎，一下，你又9下，你又9下，大家互相得翻9下真係。9姜打我下邊啦。2，哇係你，哇係你！喂喂喂喂，唔係啊嘛？喂，我就死我得翻5下啫。我哋冷靜下先。嗱，大佬，我黐性啊，即係我鐘介龍，我女仔嚟噶。你打我過你非禮啊！喂，唔係啊嘛你，玩呢啲。哇係！What the fuck? Oh no!
死咗啦！